其實依家咧 data driven 數據驅動，各行各業都係㗎啦。體育喺呢部分，大家認為做得夠唔夠，多唔多，起咗步未，定係仲係咧整裝待發咧？嗱，呢度咧，我估有好多咧教體育嘅老師咁屏幕後面可能都有有幾多你學校咧真係嘗試用緊一啲嘅數據去到 facilitate 你嘅教學，推動緊、輔助緊你哋平日嘅教務嘅，舉手嚟示意一下。俾啲掌聲舉手嘅呢幾個校。我今朝啱啱喺教育大學咧就上完堂我教嘅學科咧就係咧講緊點樣喺 school 嘅 context、community 嘅 context 咧去推動 health 同 fitness。如果睇翻咧教大俾我咧嗰個 course 每個 course 都有個 syllabus 噶嘛，係冇呢件事嘅。不過我而家都諗緊計即係咧 department 俾我任務，我點樣攝下都攝到呢個資訊落去咧？因為點解啊？當我哋嘅體育老師出嚟揾到份教證，佢先去學咧，佢先至意識到咗呢樣嘢咧，已經太遲啦。因為咧校長副校長 panel 要求嘅咧就係做㗎啦。唔係俾時間你去學所以咧我哋咧成日覺得咧另一邊廂咧 fit 總都好似傳教士咁樣。其實喺疫情裏面已經講緊呢樣嘢，從來冇諗過喺 Zoom 可以上到堂。疫情一嚟，我哋唯一嘅方法咪做到啦。我都冇諗過我媽媽咧識得用 WhatsApp、WeChat 即係日日收好多長輩圖噶嘛，我哋係咪啊？我冇諗過㗎。因為我阿媽以前咧連咧嗰個CD 機都唔識開嘅，但係一個疫情令到佢咧玩嗰部咧 smartphone 咧又或者智能電話咧仲醒過我哋。咁所以咧我哋點樣去 data 去推動？其實今日咧有殷副校一陣間都會分享佢哋咧學校嘅案例。我做點提式，做一個嘅 intro 嘅啫係咪呢個？呢幅圖咧 cap 人哋嗰幅相嘅一講咧數據就諗到右手邊個 AI 公仔啦，係咪到今時今日咧，仍然各行各業咧都諗緊死啦！第日有 AI 我哋咧連位都冇得坐啦，工都唔使返啦，係咪啊？小朋友如果在座當中咧，你做父母嘅，你俾唔俾你嘅小朋友認識 AI 啊？梗係要認識啦！有持正反兩面，我有啲朋友話幾大都唔好俾佢掂但係你知唔知咧？我哋喺大學咧教書寫明學生可以用 AI 做功課嘅，不過要咧過到咧我哋嘅即係一啲嘅系統，確保到咧個 similarity 咧即係咧過關咧，我哋其實就識得點用 AI 咯。咁所以咧呢個社會咧，我哋講緊未來趨勢咧，我哋相信咧 data driven 係咪啊？咁我哋以前咧幾年前講 big data， 依家講咧 data science 係咪？其實 data 本身已經係咧一種嘅科學，有 data 你就有好多事情去做咁我哋深信咧體適能訓練結合埋而家呢啲嘅科技咧，應該能夠令到我哋咧做嘅嘢更科學、更高效。更加 tailor-made 個人化嘅 individualized 係咪啊？所以今時今日咧，在座嘅你如果教體育嘅咧，你唔係淨係識籃球、排球、足球、羽毛球、乒乓球啦，你淨係識呢啲咧，你可能都可以叫做體育老師，但係一定唔係一個好嘅體育老師，因為今日好嘅體育老師咧，我哋發現要同未來嘅趨勢、社會大潮流咧並駕齊驅，所以咧新一代嘅體育人。在座我哋當中咧，喺學校扮演唔同角色嘅咧，其實都要諗點樣用好我哋而家社會有嘅 technology， 令到我哋學科發展得更好咧。亦都講緊體育學科嘅發展咧，體育教育唔再局限於每個星期嗰35分鐘、60分鐘、75分鐘，有啲學校好好有90分鐘，唔局限於。而家講好多乜嘢啊？可能學界嘅術語延伸嘅學習
我哋以前淨係得 extracurricular activities， 而家有乜嘢 co-curricular 嘅 activities， 甚至我哋咧課堂內外又或者返屋企都可以有好多學習活動，延伸到咧個小朋友，我哋嘅年青人嘅每一個細節。咁但係我哋咧認同一樣嘢，科技應該幫到呢件事啊。咁乜嘢係數據驅動嘅體適能訓練咧？呢度有一個嘅定義我都係問 AI 嘅咋 ，AI 就 jam 到咧呢個定義出嚟。但係我覺得都講得啱喎。AI 出嗰啲嘢，千祈唔好100% 信啊！我最近咧有一個案例咧，就係咧有啲醫學嘅學生咧就咧用 AI 做功課，仲 call 咗好多文獻，但係 call 完出嚟嘅咧，俾我驗證到咧錯㗎噃，你唔好咁寫喎，你邊份 article 睇到呢個結論咁樣 AI 好叻叻到咧未發生嘅事，佢都已經咧估到出嚟啦嚇。可能咧喺背後咧，其實咧我哋咧要靠我哋去分析呢一個咧，我哋提到通過咧系統性嘅採集一啲嘅有用嘅數據。講翻我哋體育咧，就係搜集我哋一啲生理數據啦、運動表現嘅數據啦、我哋恢復嘅情況啦、我哋生活嘅功能啦等等。嚟到優化我哋設計嘅嗰個體適能訓練嘅方案。呢個係個定義。所以要做什麼咧？就係話收集數據，然後中間點樣去演繹、指導我哋做最終嘅決定，令到我哋個訓練方案獲益。但係咧亦都有提到就係乜嘢咧？將我哋個 practice 由以往就係靠經驗嘅啫，主觀判斷，但係有 data 就變成乜嘢啊？有客觀嘅資訊去評價，得唔得？一個咁嘅過程。好啦，留意下方呢幅圖，你睇到啲咩啊？你睇到3支定4支嘅木棍啊，方嘅木樁啊？呢度呢幅圖有4支定3支啊？我都喺網上高 cap 落嚟嘅咋，我都唔知呢幅有冇版權啊？你睇到有4支木定係3支啊？4啊！你睇到4？有4嘅舉手。睇到得3支嘅舉手。你用心去睇，又好似3，又好似4，點解嘅咧？咁好明顯呢幅圖 trick 你嘅，係咪啊？其實我想突顯一樣嘢就係咩咧？數據其實收集咗啦，點樣去 interpret 嘅數據，點去分析，從咩角度去分析，其實可能同一副數據得出好多唔同結論嘅。呢個咧亦都我咧經常提醒我，咁我自己咧都參與好多唔同研究項目。有陣時候我都要陷入一個迷思，就係有數據係咪嗰樣就係 fact 嚟嘅咧？有陣時有數據其實咧有好大空間你去點去解釋。咁所以小心一樣嘢喎，唔係講緊咧今日唔係推銷有數據大晒喎，只不過有數據係輔助到我哋結合埋我哋老師嘅經驗一齊去做咧件事先至得嘅。咁圍繞住咧數據推動咧，其實咧簡單嚟講有個循環嘅，我哋似乎要做啲評估、測試，收到啲數據，然後咧應用執行起嚟啦，亦都去追蹤啦，然之後咧，我哋咧如果喺我哋成個 fitness 嘅訓練，我哋講緊要恢復，唔可以每一日都 train 噶嘛，上晝又 train， 中午又 train， 加操，夜晚又 train， 跟住聽日比賽，你估好唔好啊？個表現謝晒啦，所以其實喺我哋 fitness training 咧都講求乜嘢啊？要 recovery 恢復，然後咧定期咧亦都再做一啲嘅評估，了解而家嘅身體狀況。其實喺咧體適能訓練應用數據嘅時候咧，離唔開都有一個咁樣嘅流程。咁所以有陣時咧，我哋咧所講嘅數據可能係測試嘅數據，執行過程裏面追蹤佢個生理表現嘅一啲數據。我自己中意睇波嘅，英超嘅。英超球員未開季，梗係個個都做體能測試啦，跟住咧攞電腦 mark 晒啲數據啦，係咪啊？知道邊個得邊個唔得啊嘛？其實咧，你知唔知咧？佢每一日訓練又或者比緊賽，其實咧個
嗰一隊裏面都有一啲 data scientist 咧，收集緊咧個心率啊、跑步嘅速度啊、邊個跑咗幾多公里，今日懶喎，唔肯跑喎，諸如此類。其實一路係追蹤咗呢個數據，跟住咧就可能咧俾領隊教練做咗一啲決定。咁甚至咧運動員翻到去都有一啲休息啊等等咧 variable 咧帶住冇得唔帶㗎咁樣一扣人工㗎唔帶咁啊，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嘅精英運動發展已經去到呢個地步。所以咧講呢個例子俾你知就係話data 去 driven 嘅一個嘅 fitness training 咧，都係喺呢啲每一個環節體能訓練每一個環節係用得着。咁我唔詳細去講啦，只不過話俾你睇喺量度生理、身體組成、運動表現，例如有一啲乜嘢 data 例子我哋可以量度，甚至有啲人遺忘咧，就係其實我哋每一日食嘅嘢，我哋瞓覺，包括阿康佢哋一啲嘅 variable 咧，其實都咧佩戴住嘅時候咧，睇到我哋休息嘅表現好唔好啊？休息都有表現，梗係啦，唔代表瞓得多就瞓得好噶嘛，係嘛？亦都唔代表我瞓得少就瞓得差噶嘛。咁啊，其實咧喺個過程裏面係有 data 可以 capture。今日咧可以話俾你知咧，而家先進到咧，你喺手機影一幅相，頭先喺茶餐廳食嗰份餐有幾多卡路里，即刻模擬到分析到㗎啦。咁啊，呢啲工具咧其實有收費，亦都有免費嘅去體驗，你可以攞到。咁啊，所以咧點樣實踐咧數據驅動嘅體適能訓練咧？我 highlight 啫。第一就係數據驅動嘅體適能訓練咧，係一定會制定一啲訓練目標嘅。所以 data 係為釐定目標去服務。包括咧，我哋如果咧叫啲學生戴手帶，睇到佢過去呢一個禮拜，原來咧每日咧平均咧都有咧1萬步㗎啦，已經。咁你釐定嘅目標就可以點啊？高少少咯喎，啱唔啱啊？咁啊呢個咧就話俾我聽咧，可以釐定目標更加精準。另外可以 track 到佢個身體變化 ，baseline measurement 好重要嘅 ，baseline assessment 咁啊因為咧你冇 baseline 咧，你亦都唔知道自己個進步咗幾多 percent 幾多咁樣呢啲嘅情況。咁啊有咗呢個 baseline assessment， 亦都釐定咗目標咧，喺制定個人化嘅計劃咧就更加貼身啦咁亦都咧持續追蹤佢個訓練裡面嘅表現諸如此類。咁呢度又會講到咧第5啦，有分析調整啦咁定期咧每週咧去睇到呢啲數據嘅時候咧，你咪知道邊一個學生你要關懷多啲咯，邊個學生你需要咧定一個更高嘅目標俾佢咯咁事實上咧有 data 有好處，頭先提過個人化啦，亦都咧係一個客觀嘅 feedback 啦，亦都能夠咧令嗰個人保持動機。呢方面要讚下阿鄺，其實我哋每次賽事咧，我成日覺得咧，我哋嗰個 Apps 嘅版面咧做得幾唔錯嘅，花多啲時間去睇睇嗰個平台，無論咧老師版本、參加者版本咧，其實咧嗰啲 data 咧都係幫到佢哋。我要落力啲啦，聽日要過邊間學校啦，要成為班裡面第一啦，級裡面第幾啦咁樣，其實係個推動力咯。咁亦都咧可以話俾你聽咧，好多有呢啲 data 嘅時候咧，而家喺精英體育界咧就係用呢啲 data 咧去 reduce overuse， 減少運動意外嘅產生。好多運動意外都係因為 muscle fatigue 產生嘅肌肉疲勞。咁所以咧，我哋如果收集呢啲數據咧，俾教練員、俾領隊、教練咧去做一個正確決定。不過咧 data 用得唔好咧，都會咧出現一啲唔好處嘅分析癱瘓啦呢度講緊咧就係乜嘢咧？過度沉迷數據啦，玩數據玩得咧真係乜嘢走火入魔啦！去管理人員淨係睇數據，但係冇睇咧真實現實嗰個運動員或者嗰個學生究竟咩原因造成佢有咁樣嘅數據咧咁樣。咁所以呢個我哋要留意。咁另外就係咧要留意啦，數據唔準確，我哋要識得分辨呢個係合理數據定唔合理數據。咁所以咧，我哋每年咧
計步嗰個賽事咧，咦？阿 Ella 佢啲同事好犀利啊！點解呢個學生永遠都係喺翻學嘅時間，人哋理論上坐嗱大部分我哋估咧鼓勵最好唔可以坐喺度上堂，但係香港主流上堂梗係乖乖地坐喺度噶嘛，照計咧個步數唔多噶嘛，係咪？我哋記得第一屆、第二屆我哋發現有啲古靈精怪咧，就係話點解明明翻緊學嘅日子㗎，嗰段時間咁頻率高嘅運動咧？個步數咁多嘅咧，但係又冇心跳嘅咧，咪啊咁梗係有啲嘢㗎。點解永遠都係夜晚黑夜闌人靜嘅時候個步數上升得咁高嘅咧？咪卒之我哋每年累積經驗咧，每一年都 revise 咧我哋個 system。而家我哋個 system 係咪勁到可以screen 到咧呢啲咁樣嘅 problematic 嘅 data 啦？咁所以有陣時咧，我哋咧要知道咧，就係數據咧。有一啲真確靠我哋咧要去判斷經驗知識等等。咁另外啦，要收數據要處理數據要有錢啦，係咪啊？咁正正好喺學界咧，未來上年開始咁即係你嗰15萬仲有1年使嘅啫喎，係咪啊？使完未咧？使咗去邊咧？咁樣咁更加重要，有好多人擔心私隱問題，係咪啊？咁呢一個咧，我做個總結就係咩咧？數據推動唔係神啊，佢只不過咧數據係一面鏡，亦都俾到一個地圖你去規劃。我諗咧，作為老師，你最重要嘅角色就係你點樣用呢啲數據去幫到你咧，係輔助你嘅教學。從來冇講過帶咗阿 Ella 佢哋 Acon 呢啲咁樣嘅標，買咗佢哋嘅呢啲嘢取替咧體育老師喎。調翻轉係鼓勵緊體育老師咧，或者校方點用呢啲器材，甚至可以好坦白。我成日都同阿 Ella 講，Acon喺呢部分都要發展得更快、更多，因為市場上實在每一日都有新嘅產品但係我哋都真係咧代表中國香港體適能總會咧，多謝咧Acon 啦，已經係今年第5年去搞呢個賽事。其實我哋接觸好多業界嘅 brand。唔係會有咁容易有 brand 咧咁長情，好明顯賭錢落海嘅呢件事。有好多學校話唔係佢收緊我哋費用啊！你知唔知道收緊你嗰個費用咧？佢哋可能啱啱夠級發隻標嘅分鐘又或者可能應該阿 Ella 澄清唔係㗎，你唔會參加過去賭蝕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踴躍支持。咁我嘅分享到呢一度啦，唔該晒。多謝晒黃博士分享體適能數據嗰個背後嘅關鍵要素。